睇得出㗎嘛，大佬啊！單手你。單手你過嚟見應該唔會出㗎嘛，應該啊。我好快啊！同埋唔好咧，成日咁樣見咗個行即係行一就 step in 嗰個啊！好吧。喂，唔好唱歌啊！搞到過分。好。即係我個腦海。海報啊！唔係，海報。應該是小組女仔嗰個。即係可能要小組之間。我冇手機啊！我手機係啊 ，Frankie 應該走喺邊？知啊，呢啲情況啦。頭先見唔見到嗰個女仔錯晒，係真係我而家就點都係應該留咗電視先啊！真係睇下得4個，即係先兩個字。飛機下頭。好似唔知好似話係唔知幾組嘅第一隊，幾組嘅第二隊，邊個組嘅第二隊？前2對前2可以爭。係啊。跟住3、4、3同埋爭。即係就係小組第3對小組第3組。真係好晒啊！你啱啱哇！我愛你啊 ！Sorry。我依邊都有。Sorry。睇啦，手埋。真係唔好神。我個腦海跟住。手埋。加油！好柒啊！你有冇時間唱歌？冇問題。睇住啊！食嗰個色。企入啲啊，唔好企入啲。選咗。冇捉到個字。你有地方啊要行過去先得。好過你啊！好過佢喺度啦。冇電啊！呢個又冇電，呢個又冇電，真係㗎。講埋呢場啫，講埋呢場啫。爭幾多？最幾多？唔知紅咗。死啦！好用。We can try. 啱啱
快到人哋都唔知衝咗過去。係咯，幾型。冇嘅3萬。一陣間我哋打入邊嗰個啊？點解嘅？嗰邊右手陣斷你知我講咩啦？靚㗎，但係。咪會冇？可唔可以拍住先？有啲攰啊對眼。Thank you。哦，nice。夠啦。可唔可以用我出過嚟㗎？冇啊。換佢出嚟啦。冇啊，唔得啊。打埋先啊邊啊！半場。